唔少人都受到睡眠窒息症嘅困擾，除咗鼻鼾聲好嘈，日頭仲會出現疲倦、頭痛、記憶力衰退，甚至係脾氣暴躁等嘅問題。而家相關嘅治療方案都有唔少，由做物理治療、用呼吸機去到做手術都有。今日我哋邀請到中大醫學院耳鼻咽喉頭頸外科學系教授陳英權，同我哋講下最新嘅植入式治療方法。陳教授你好啊，嗱我知道咧阻塞性睡眠窒息症咧就係最常見嘅睡眠疾病之一啦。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一個病係啲咩嚟嘅咧？同埋會點樣影響到患者嘅日常生活㗎？咁阻塞性睡眠窒息症咧就睡眠窒息症嘅一種，咁即係基本上瞓覺嗰陣時就唔透氣啦，或者個氣流冇咁好啦。咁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個氣道有啲阻塞，咁通常都係啲軟組織塌，令到個氣道有阻塞啦，令到啲氣流冇咁好就睡眠窒息。咁最常見就係病人就會話鼻鼾聲大啦，朝頭早起身嗰陣時好似冇瞓過覺啊，日頭容易瞌眼瞓啊，咁可能有啲精神上嘅問題啊，頭痛啊，長遠嚟講咧都可能影響即係心肺功能啊，或者即係譬如中風嘅機會率高啲等等嘅長期病患咯。針對呢個病，其實傳統有啲咩治療嘅方法㗎？咁最傳統嘅治療方法咧就係用正壓呼吸機。咁呢個連續性嘅正壓呼吸機嘅原理咧，就係個正壓就會撐翻開嗰個氣道，咁就減低或者甚至改善嗰個阻塞，令到就冇呢個睡眠窒息嘅。中大醫學院咧就喺2023年引入刺激舌下神經植入術啦，就係亞洲第3個引入呢一個手術嘅地區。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多少少呢一個手術嘅原理啊？咁嗰個舌下神經刺激嗰個手術咧，個植入術，我哋第一個步驟啦，就我哋會駁個電擊器咧去條舌下神經線嗰度嘅。咁我哋亦都有個感應器咧，係感應呼吸嘅。咁個原理就係我哋吸氣嗰陣時咧，就會有個訊息去個舌下神經線嗰度咧，令個舌頭就向前喐，就減低個氣道嗰個阻塞嘅。咁變咗就會一吸氣嗰陣時就冇阻塞，就變咗減低嗰個阻塞性嘅睡眠窒息。同你頭先提到啦，用呼吸機呢一啲傳統嘅治療手法相比咧，其實呢一個技術有啲咩好處㗎？咁最明顯嘅好處就係即係始終都正壓呼吸機咧，要帶住部機周圍走嘅，你去旅行啊、公幹啊都要帶住部機周圍走。咁呢個始終都係頗大啦，比起個植入手術咧，只係要帶一個好細嘅遙控咧就已經可以。咁另外就係個正壓呼吸機始終都有啲聲嘅。咁夜晚雖然而家嗰啲機都比較先進啦，靜咗好多，咁但係可能都會影響伴侶啊，都有啲人病人會反映翻呢樣嘢嘅。所以即係另外用呢個植入術咧，都可能呢方面都有啲幫助嘅。始終咧都要擺啲植入物喺體內啦。其實呢一個手術算唔算係好高難度咧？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多少少手術係點做㗎？咁個手術就唔會話相當複雜嘅。咁主要有2部分，就喺一部分就喺個頸，一部分就喺個心口。咁個頸個部分咧，我哋就係要揾個舌下神經線嘅分支。因為唔同嘅分支會有對個脷有唔同嘅影響嘅。我哋主要揾分支係令個脷係向前喐嘅，而唔去揾即係向後喐嘅分支。咁駁翻個電擊喺嗰度。咁心口嗰度咧就好似做氣搏器咁樣嘅。咁我哋都要喺右邊嗰度咧，第一擺個呼吸感應器啦，第二就擺個主機喺度。咁個主機就即係感應同埋信號咧，去個舌下神經線刺激個舌頭咧向前喐嘅。呢個手術有啲咩潛在嘅風險或者併發症都要留意㗎？咁存在嘅風險同併發症都相對嚟講係細嘅。咁我哋擔心嘅嘢，譬如就係發炎啦，因為始終都植入咗異物喺身體裡面，咁會唔會發炎導致我哋要直出即係掹走呢個主機咧？都有呢個擔憂嘅，但係暫時嚟講，我哋都唔見到有呢個問題嘅喺香港。咁你話流血啊嗰啲機會都係好細嘅。其他嘅併發症相對嚟講，譬如話個舌頭個神經線嗰個影響啦，其實都冇見過有嘅。所以整體嚟講都係安全同埋併發症相對嚟講係低嘅一個手術。呢個手術都好新啦。咁其實臨床數據上面有幾多人已經係做咗咧？同埋係咪都已經見到個成效㗎啦？咁我哋大概做咗10個以上嘅病人都做咗呢個植入手術嘅。咁整體嚟講，嗰個效果都係非常好嘅。由一個嚴重嘅睡眠窒息症咧，變咗一個輕度甚至係冇阻塞性嘅睡眠窒息症。
咁亦都冇見過有咩明顯嘅併發症啦。唯一一個即係可能有一個病人啦，就係嗰個電擊線咧做完手術就比較明顯少少喺個頸嗰度嘅。咁但係即係3、4星期之後咧，都已經係冇咗見唔到㗎啦。咁都冇事。咁所以整體嚟講都係一個安全手術添。有冇話啲咩患者係特別適合做呢一個手術咧？同埋係咪每一個人都適合做㗎？咁唔係所有人都適合做呢個手術嘅。我哋始終第一步就都叫佢哋試下戴個正壓呼吸機。如果佢戴唔到或者唔想戴，咁去考慮做呢個手術嘅話咧，咁我哋都會模仿佢瞓覺嗰陣時咧做個內窺鏡檢查佢邊個位置有阻塞嘅，咁就先至決定適唔適合做呢個手術。患者放咗植入物喺體內之後咧，其實使唔使適應嘅咧？同埋對佢日常生活會唔會有啲咩影響㗎？咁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都要同病人講，唔係話即刻見效嘅。咁做完手術，我哋都想佢康復2個禮拜，就唔好做太多粗重嘢。咁我哋等4個禮拜咧，先至會開始所謂叫開機。咁就試下個電擊個信號去個脷嗰個喐動啦，等個病人感覺一下呢個電擊係咩感覺嘅。咁我哋會減到最低嗰個指數。咁只要叫佢返屋企咧，就慢慢調校個電擊個指數咧，慢慢校嗰個信號係強啲，個舌頭咧都會向前喐多啲。咁等佢慢慢習慣，因為如果佢唔習慣，一開頭就好個電擊個信號太勁嘅話咧，就會擔心佢哋唔用呢個機嘅。咁所以就慢慢等佢習慣適應下，先至會真係再做一個睡眠窒息測試咧，睇下個睡眠窒息嗰個影響有冇進步，再睇下使唔使調校個機嘅。